追趕趕推推撞撞目空一切理想燒光，真真假假跌過痛過愛的花火似給我遠遠望。天黑天光天晴天蒼曾經廝守暗地向往，可惜這夜煙花已謝沒法被仰望。差一剎我順地老天荒，只差一步欲望幻化星光。誰和誰傳喚愛，誰和誰埋沒愛，天堂在哪方？我怕就怕失望，其餘一切也不枉，所有代價通通捨過，心血都流光。沒空害怕撕掉希望，忘情才游到彼岸。我命裏跌不出因果，真假如浮雲，天也在看。唔得，我唔批准，我唔俾你哋離婚。我同你講，係你做錯嘅，我聽人見到嘅，係要兩夫婦和好如初。喂，Tiger，係時候做嘢啦。OK，明白。加多啲份量啦，佢兩個傾天光啊，家冇覺好瞓嘅，等佢哋食翻啲嘢咧，補充翻啲體力咯。都唔知佢哋兩個傾唔傾得掂㗎。係希望大哥可以嗌得掂大嫂啦。啊，大家早晨，早晨，嚟過嚟食早餐。見你哋兩個一齊出現咧，我諗梗係傾掂數啦。嗱，我都話我個招有用㗎啦。對唔住啊，奶奶，我哋決定咗離婚。嚇！你哋離婚？你哋傻㗎？嚇！咁啊，即係要阿維維同琪琪是但冇咗爹哋或者媽咪，嗰兩個細路哥好凄涼㗎嘛！我唔準啊！媽，我哋好冷靜咁決定呢件事㗎，你尊重我哋意見啦。唔得，冇可能嘅！你哋想激死我啊？係咪啊？媽咪。你哋兩個諗咗成晚，有個咁嘅決定，即係我點勸都冇用㗎啦。我希望大人嘅事唔好影響啲細路哥。唔該，你哋兩個將個傷害減到最低嘅。媽媽，你帶我哋去邊啊？我哋都未食早餐。嫲嫲要利用你哋咧，幫你爹哋媽咪復合啊！出到去先食早餐啦。記者㗎，阿權啊，開車啦，開車啦！崔老太啊，架車死咗火啊！嚇！哎呀，點咁論盡㗎？係啦，奶奶帶咗琪琪維維走啊！佢話如果我哋兩個應承佢唔離婚，佢先肯翻嚟。媽點解咁傻㗎？唔知邊個 send 啲 SMS 嚟，話萬基財政有問題。咦，我都有喎，仲要大家銀行提款添。大少啊！門口嚟咗好多記者，圍住阿喵姐同兩個細佬哥啊！奶奶，萬基銀行係咪出咗危機啊？啲萬基銀行有好多人排隊提款喎，你慢慢擠提啊！咁啊，記者嚟鬼晒大埔嘅，好彩喵媽你冇事，如果唔係我報警拉鬼晒佢哋翻差館。我呢副老骨頭仲撐得住，我驚嚇親啲細路咋。冇事啊，奶奶，佢哋兩個冇事。喂，都話絕對冇咁嘅事咯。我哋萬基財政好穩健㗎，我哋都了解緊發生咩事。喂，嚇，咩啊再聯絡。銀行排晒長龍啊！得㗎啦，我哋好快翻嚟。一心，即刻 call 財爺，睇下我哋銀行現金儲備有幾多 ，call 晒啲人到我 office 開緊急會議。一元，你做咩啊你？翻銀行處理啲問題咯。
而家嘅問題就喺你嗰度啊！奶奶啊，我同佢哋翻上去先。媽，而家人惡意中傷我哋萬基啊！我點都要翻去處理啲問題先得㗎。阿媽雖然冇讀過咩書，但我亦都知道咩叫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你唔同我氹翻掂個老婆翻嚟，保持頭家齊齊整整，你就唔使至翻銀行啊！媽，大哥，妙媽講得啱嘅，你而家出去咪盞俾啲記者圍，況且銀行清白嘅，遲早佢哋會知道嘅。你唔係要翻銀行咩？媽要我留低勸你。我諗你應該同奶奶好好地解釋下，離婚唔係我一方面嘅決定。我會同佢講清楚啦。我要咁嘅決定係因為我覺得我冇資格再做你丈夫。呢個唔係資唔資格嘅問題，係愛唔愛嘅問題。你話我唔再愛你啊？女人嘅愛係同忠誠掛鈎嘅。你唔好話俾我知，你對我不忠嗰陣，你個心裏邊仲好愛我。係，我知我好自私。我最錯嘅係因為兩個女人我都愛。你以為咁講我會好過啲啊 Connie， 我真係傻，我傻到以為你愛我多過愛佢。但自從你俾人綁架之後，你一直咁疏遠我。我諗由嗰陣時開始，你同佢喺埋一齊。我知道問題喺我身上，我一直都好在意喺你面前做一個十全十美嘅丈夫。但係孟買嗰件事之後，我覺得我形象受損，我冇辦法再面對你。或者你講得啱嘅，你的確唔係一個十全十美嘅丈夫，尤其係對感情嘅不忠。萬基咧係咪有聲明要發表啊？萬基嘅最高管理層咧已經開緊緊急會議，稍後亦都會有發佈會。至於今日嚟攞錢嘅傳媒，我代表萬基銀行同大家保證，我哋銀行財政穩健。今日會延長服務時間，確保每一位嚟排隊嘅都可以攞到錢。係咪真㗎？婆婆問婆婆你冇錢嘛？派翻傳真杯水俾婆婆啊 ！Martin， 疏導人流派籌，等啲人唔好等咁耐，到時付款。阿婆，你應付啲記者。好。今日喺網上、手機短信以及各方嘅電子媒體流傳住萬基銀行嘅惡意謠言，有關謠言全屬虛構，並無事實根據。但空穴來風未必無因喎。萬基銀行係咪投資失利蝕大錢啊？唔好意思啊，我哋今日嘅記者會咧係不設記者提問嘅。Sorry， 各位，我身為策略部投資主管，我想趁今日呢個機會同大家解答一下你哋嘅疑問。自從我接任咗萬基屬下投資管理公司以嚟，本行喺投資收益上嘅稅前溢利為8.38億港元，係創下咗歷年增長最高。所謂投資失利或者係財政有問題，純屬虛構。我唔排除有人喺後邊散播謠言，炒作股價，從中圖利。因為我哋有咗個咁好嘅記錄，所以各大嘅股東同埋城中嘅大商家都意願增持我哋嘅股份。一名掌管投資公司駙馬行有幾耐啫？已經賺咁多錢啦！頭先嗰一招啊，聲東擊西先至好嘢啊！將嗰啲傳媒所有嘅視線都移開晒。唉，一名就話叻仔可以搞掂件事啫，但係我驚 Marcus 嗰單緋聞啊，唔多唔少對銀行嘅聲譽都會有影響㗎。會唔會又係謠言嚟㗎？嗱 ，Marcus 同 Connie 不嬲都咁恩愛嘅，點會搞埋啲唔三唔四嘅嘢啫？係咧，究竟傳聞嗰個第三者係邊個？嗰個第三者你我大家都識嘅就係有咩㗎？咁熱鬧嚇！冇，我哋講緊究竟邊個？唔係
我哋講緊係回購嗰啲股份嘅嘢。係，要盡快調動資金先得啦。走先啦，快啲行，快啲行，係咁先，走先啦，出場。得㗎啦。誒，有律師等緊我哋啊嘛。你估我聽唔到你哋講嘢？當我聾咩？一日聽你嘅大佬，唉，拖拖拉拉搞到家我女俾人喺度講是講非，家下登埋報紙添。你真係，你話我女幾難過？大哥都有佢難處嘅。大哥，你知唔知大哥做人啦，尤其是喺感情問題上啊，直情係拖泥帶水，累死人。祝 Sir， 其實阿大哥已經決定咗同阿大嫂離婚。你大哥要離婚，咁家佢就似翻個人，對得住我女。喺呢件事上邊，阿彪媽佢好嬲，所以連擠提都唔俾阿大哥掂，由我去處理。冇咯，咁不過咁嚇，真係成間銀行靠晒你㗎啦。你就唔好令啲董事失望，更加唔能夠令我失望。我點會令你失望啊，祝 Sir？ 不過最緊要就係你繼續撐我。你話啲祝 Sir 咧？祝 Sir 幾時唔睇你嘅？董小姐，董小姐對於報紙裏面咧登咗你同卓生嘅照片喎，你有乜睇法咧？到時我俾你解釋你同卓妍師生嘅關係啊！董小姐係卓生同卓太之間嘅第三者，你有咩回應咧？邊個話我女係第三者？我話我女同卓一元，自小就青梅竹馬，不嬲都係情投意合嘅。哦，咁董生即係承認董小姐係以第三者身份介入卓一元先生嘅婚姻裏面啦。我話你聽錯有問題係咪先？我話我女同卓一元喺卓元未結婚之前，佢哋已經相愛㗎啦。咁邊個係第三者？你話？上車啦！講啦，講啦，講啦，上車啦！董小姐有冇啲咩發表啊？有冇咁快講？生長路太嚟咗 Auntie， 祝 Sir， 得咗，點解知道我嚟咗呢樹啊？飲杯茶先啦。唔該。大家自己人，有咩不妨直講。就係因為自己人，我唔想搞到咁複雜。阿 Angie， 你話係咪？你阿媽咧好早就唔喺度啦。阿祝 Sir 呢個大男人又唔識得湊女嘅，所以你好多嘢都係我同你打理。我直情咧就當咗你係我半個女咁樣，因為我覺得一個細路女冇咗個媽咪係好可憐嘅。Auntie， 我知你好錫我。你記唔記得有一次咧，你見到一身條裙好靚，我就即刻買俾你。你記唔記得啊？我記得。其實你中意嘅嘢，如果我俾到你嘅，我都會盡量俾你。但係今次真係唔得，因為如果我俾咗你，我家就會散嘅。如果你心裏邊仲有我呢個老人家，你仲記得我錫過你、抱過你、湊過你返學、陪過你玩 ，Angie， 我求你，你放手啊 ，Auntie， 表姐，其實我心裏面一直都好感激你咁錫我女，所謂仔就係仔世界啦，唔得下下將我養育之恩嚟咁就壓啲後生，咁同於佢哋有咩分別啫？阿 Angie 係你個女嚟㗎，唔通你忍心睇住佢錯落去咩？咁啊，男歡女喜，我話啱唔啱㗎？你明知自己嘅仔結咗婚唔高興，咁就
咁你就唔准佢哋離婚，咁啲係舊社語長片，嗰啲野蠻難睇嘅所為啫嘛，梗係唔啱時代啦。哦，照你咁歪理即係話，結咗婚嘅人，男嘅就可以包二奶，女嘅就可以勾佬啊？唔係，我係話，誒合得來不如合得去咁啫嘛。Angie，你聽Auntie講，Auntie好少求人嘅，我求你唔好再揾姻緣啦。你要我做乜嘢，我都應承你。我知我做咗好多嘢令到你哋唔開心，對唔住啊！但我從來冇要求 Marcus 為我做乜嘢嘅。不過我知道 Marcus 對我係真心㗎。我唔理咁多，我而家同你講，就算係一月唔同 Connie 喺埋一齊，我都唔會俾第二個女人入嚟我哋卓家㗎。媽咪啊，你咁急叫我出嚟，唔係話咗想睇醫生嘅咩？哎呀，嗰啲風濕關節痛咧，一時時㗎。啊，唔知點解出到嚟咧，就咩事都冇咯喎。橫掂出到嚟咧，陪我行下街先啦嚇。好啊。誒，苗姐你好你好。哎呀，咁都俾你跟到嘅。咁代表就係呢個時候仲咁好心情行街喎。啊！傳聞中咧，蔡德元先生同阿蔡太利咧婚姻好似亮起咗紅燈喎，係咪真係有咁嘅事啊？哎呀，冇啲咁嘅事啊！佢兩公婆打風打唔甩啊！你睇到㗎嘛？我同我新抱啊感情都唔知幾好啊！你咧呢隻錶啊係佢買俾我嘅。咦？咁傳聞中嘅第三者咩第三者啫？嗱，我鄭重聲明啊，無論發生咩事咧，我仔只係得個老婆，佢就係 Connie， 我淨係得佢呢個新抱。而家係，將來係，永遠都係，邊個都唔可以取代佢位置。家嫂嚇，嚟影相。好。頭先喺街嗰度，嗰啲記者係咪你叫嚟嘅？係，我唔抵得祝 Sir 喺班記者面前度亂咁發風啊嘛！我要話俾全世界知道，我卓家新抱咧只有你一個。你個地位咧，冇人可以動搖到嘅。家嫂，奶奶做咁多嘢，都係想你下翻啖氣，唔好再嬲一月咯。奶奶啊，你唔明㗎啦，而家唔係嬲唔嬲嘅問題，係我同佢之間已經有咗個第三者啊！媽，你唔好直逼 Connie 啦！你個衰仔啊！而家我同你箍緊煲啊，你仲唔緊咁樣？你哋兩個唔睇真面睇佛面啊！好，你哋唔顧我老人家，都顧下兩個細路啊嘛！奶奶啊，再咁樣落去，對兩個細路仔都冇好處嘅啫。唔通你哋離婚又對佢哋有好處咩？我唔係咁嘅意思，我本來諗住同你，我諗住帶埋兩個細路仔返英國，又話俾你聽。你話咩話？你要帶走我兩個孫？喂，一月，你出聲啊！你講下嘢啦！你老婆要帶走兩個仔女啊 Connie 不嬲都照顧開佢哋嘅，佢有佢哋嘅媽咪，佢要帶走佢哋，我都冇辦法噶。你個衰仔啊 ，Connie， 嗰兩個孫係我心肝寶貝嚟噶，你唔可以帶走佢哋嘅。你咁樣做對我好殘忍噶，你知唔知啊？奶奶啊，我知道你好錫佢哋兩個，我何嘗唔係啫？我已經冇咗個老公啦，佢俾咗兩個細路仔我啦，我咩都可以唔要，我唔可以冇咗佢哋噶，奶奶。咁我點啊？你堅持離婚，咁我冇咗新抱，如果我冇埋兩個孫，咁同我斬我手腳有咩分別啊？對唔住啊，奶奶，我都唔想噶。唔好講啦，你哋唔離婚唔會分開啦。嗰兩個孫係我哋卓家嘅，你唔可以帶走佢嘅。如果你要帶走佢，好，我叫阿一月同你打官司，
爭取仔女嘅撫養權。媽，冇必要咁做㗎。媽咪啊，你冷靜啲啦。係啦，喵媽，有咩遲啲先再傾啦。唔得，而家唔講清楚，佢轉頭帶走兩個孫咁點算啊？我使幾多錢啊？邊個搶走佢哋嘅？我同佢死過，連心抱都冇戚過。哎呀，唔好咁啦，做咩要搞到打官司啊？兩個細路仔咁細，你唔都要佢哋去面對官司咩？再講啦，而家唔啱嘅係佢，到時去到法庭，個官會點判呢？你諗下啦。對唔住啊，我唔係想講呢啲説話傷你心嘅，但係兩個小朋友對我真係好重要㗎。你俾我帶佢哋走咯，你俾我帶佢哋走咯。Connie， 琪琪，你喺度畫咩啊？媽咪、爹哋，我以後會乖啲、聽話啲噶啦。你哋唔好分開啦，好冇？爹哋啊，點解要同媽咪分開啊？爹哋做錯事，對唔住你哋同媽咪。媽咪啊，你原諒爹哋啦，好冇？媽咪啊，最多同爹哋講對唔住咯。琪琪，喂喂，你哋唔明噶咯，有啲嘢做咗係翻唔到轉頭。大個你明白。唔好咁啦，媽咪應承你哋兩個，無論將來係點，媽咪永遠都係你哋嘅媽咪，爹哋永遠都係你哋嘅爹哋，你哋兩個永遠都係我寶貝，好冇？大哥，咁夜都瞓唔着，你都係啫。頭先行過嚟嗰陣時，本來諗住同你講有咩可以幫到手，但係其實係咩都幫唔到。你就幫我處理好銀行啲事，好夠。我會。大哥。我啲嘢唔知應該講唔講？兩兄弟有咩咪講咯。大哥，你係一個有情義嘅人，亦都好顧家。你真係要離婚？到而家咁嘅地步，呢個係唯一一個選擇。你捨得維維六琪琪？既然你唔捨得佢哋，點解唔氹翻大嫂？我提出離婚，係因為我知道 Connie 嘅性格，佢絕對唔會容忍佢丈夫出軌，去維持一段有裂痕嘅婚姻，咁樣佢好辛苦。我寧願我先開口，俾人話我負心漢，我都唔要人話佢半句。咁即係話，你仲中意大嫂？可惜，我仲同時中意咗另外一個女人。但係為一對仔女。你可唔可以陪大嫂一齊過英國，或者可以重新開始咧？好彩有我拉你出嚟唞啖氣咋，如果唔係啊，你匿喺屋企係手屈死嘅。做咩粒聲唔出咯？係咪仲怪我啊？怪你咩啊？怪我將件事爆俾 Renee 知咯。但係我真係咧冇心㗎，唔關你事嘅，無風不起浪。一段婚姻如果冇問題，點會俾人哋唱得散？但係搞到你哋兩個要離婚，我嘅心始終好唔安樂啊！離婚係我自己嘅決定，唔關你事嘅咧。咩唔關事啊？關嗰隻狐狸精事啊！
真係冤家路窄啊！都算幾大膽㗎，搶人老公就喺度招搖過市，簡直不知廉恥啊 Wendy， 表姐啊，你咁斯文唔留人，我唔會怪你㗎，但我戥你唔抵啊！你身為律師啊，受過高等教育㗎，點解咁多男人你唔愛啊？你硬係搶人老公嘅？你講啊！我諗我有必要同你講清楚。自從喺孟買翻嚟之後，我已經決定咗同 Marcus 唔會再有咩瓜葛。但係點解件事會發展成咁嘅地步，連我自己都唔知。而 Marcus 又點解會主動揾我諗你自己都好清楚。搶人老公啊，仲咁理直氣壯？呢個世界仲有冇天理㗎？你一仲有報應啊！算啦 ，Wendy， 我同你講，無論你主動又好，佢主動又好，你做過嘅所有嘅嘢，唔單止傷害咗我，你仲傷害咗我2個小朋友。冇人揾到我哋嘅地方，你哋當去旅行得㗎啦。好呀，去旅行啊！去旅行點解爹哋媽咪唔一齊去啊？我唔去啊！哎呀，而家風頭火勢啊！你留喺度咧，就實俾你媽咪捉去英國，到時你見唔到嫲嫲，見唔到你爹哋㗎啦。你快嚟行！我唔想去，我淨係想留喺屋企咋。噓，好大聲，上車先講。嚟嚟，你知唔知咁樣可以告你拐帶㗎？嫲嫲帶2個孫出去玩，咁都犯法咩？阿權講晒我知啦。你拎埋琪琪同維維個 passport， 諗住帶佢哋去加拿大嘛？豈有此理！你竟然出賣我！媽咪啊，佢哋2個仲要翻學㗎，去到嗰邊你識同佢哋揾學校咩？你人生路不熟，你點照顧佢哋啊？我諗住避下風頭啫嘛，我冇諗到咁遠啊！妙媽，避得一時唔避得一世㗎。你而家咁做法，都係同阿大嫂反咗面嘅話，打起官司上嚟，可能連佢哋2個你永遠都見唔到。咁你哋教我點啦？我真係唔想冇咗2個孫啊！媽咪啊，你俾佢哋跟 Connie 啦，佢哋始終仲係細啊，佢需要媽咪喺佢身邊㗎。而家做錯事嘅係我哋阿哥啊，我哋卓家點可以咁自私㗎？你咁樣叫幫我啊？你係咪我生㗎？我都唔想大哥同 Connie 離婚，但係你都唔可以揾2個細路嚟搞㗎。我都唔想咁㗎。阿一元又唔肯氹翻老婆，佢哋係都要離婚。你哋教我點做啦？妙媽，其實我有個辦法可以逼大哥翻轉頭。嗱，大哥除咗緊張屋企之外，最緊要嘅就係事業。如果真係氹唔翻阿大嫂翻嚟嘅話，妙媽，你可以游說班董事罷免佢職務。咁到時佢就應該識諗。咁樣做得咩？你嘅意思即係話做個勢出嚟嚇下佢？咁呢個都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嘅。喂，荒謬，簡直係荒謬啊！我哋唔係真係話要罷免阿哥，只不過擺個姿態出嚟，希望令到佢迷途知返啫。咁咪只係威脅佢？我承認手段係有啲強硬。當初我同阿祝 Sir 同阿喵姐講，我係希望佢哋可以好好地勸阿 Marcus，而唔係要威脅佢啊！我覺得咁樣公私不分咯。喂 ，Top Man 啊，可能你係男人，你唔覺得阿哥離婚係咩一回事？但我同 Connie 有感情嘅，我真係唔想佢哋離婚啊！如果可以令到阿哥翻轉頭嘅，我真係唔介意用少少手段。喂，唔係咁㗎，呢個係原則嘅問題啊！咁你即係唔支持我哋，唔會喺董事嗰度投贊成票啦？我真係唔會參與啲咁意氣用事嘅投票咯。唔緊要啊，橫掂你唔出席董事局都影響唔到大局嘅。我真係覺得越嚟越難同大家溝通。咁你當我冇講過啦。咁你教阿喵媽用罷免 Marcus 呢條橋去逼佢挽回段婚姻㗎嘛？喵媽萬基係大股東，佢啲董事都最有影響力，只有佢先可以令到啲董事咁做。咁你意思即係話你想撮合翻你大哥同你大嫂啫？你話？我明啦。你意思就即係話，如果到時 Marcus 真係堅持要離婚嘅話，咁喵媽即係言出必行㗎啦，言出必行，咁佢就會同埋啲董事咧就一齊罷免咗阿 Marcus 佢喺公司嘅職務。咁 Marcus 離開咗公司，咁即係話順理成章你就坐佢位㗎咯。Exactly。喂，但係唔係？如果 Marcus 真係氹翻佢老婆，咁你條橋咪唔 work 咯？
仔，我咁樣做梗有後着啦。大哥喺公事上咧好難出錯，不過要摧毀一段脆弱嘅婚姻就易如反掌。只要我用個三唔識七嘅潑婦去做啲嘢，到時佢想唔離婚想翻轉頭，係咪好難？係啊，嚟飲杯。醒目仔。董小姐講兩句啊！小姐，有冇同阿蔡元先生聯絡啊？叫名董太咧，準備嚟咗香港喎，你乜點睇咧？真係唔係佢喎。董靈芝，講兩句啦。你呢隻狐狸精啊！我要幫全香港嘅大婆啊出翻啖氣啊！根據途人拍攝到嘅片段，個婦人向住個女人潑顏料水，而據現場消息所講，事主正係牽涉喺近日富豪離婚事件當中嘅緋聞人物董靈芝。媽，我出去。一元啊，你去邊啊 Angie 出咗事。我喺新聞度睇到啦，都係嗰啲顏料嚟嘅啫，應該冇乜大礙。我諗我都要出去睇下佢。喂，你要醫院度睇佢？哦。我諗唔使啦，我打個電話去問候咪得咯。話晒 Angie 都係我細侄女。一元，你唔好行住，你係咪想激死阿媽啊？而家風頭火勢，就算發生咩事啊，你都唔應該去見佢㗎。你係咪真係想冇咗個老婆，冇咗個仔女，想去家散啊？媽，你都聽到啦 ，Connie 已經決定去英國啦。咁又點啊？大不了你咪飛埋過去啦！你等佢心軟同佢一齊翻嚟。阿媽咧已經諗過㗎啦，你咧就陪阿 Connie 去英國，離開一是非地，離開所有嘅誘惑，你哋兩個好好咁相處，修補個關口，重新嚟過。咁仲係冇用嘅。好，如果你唔聽我話，同我氹翻老婆翻嚟，我就從所有董事咧罷免你喺銀行嘅職位。你話咩話？係啊，我已經同阿文叔講掂晒嘅。如果你堅持要離婚嘅話咧，你就唔使旨意再做萬基嘅主席同 CEO。呢個係阿媽俾你最後嘅通牒。媽，你點可以咁做㗎？點解唔得？我係你阿媽，亦都係萬基嘅大股東啊！你只係公私不分、輕重不分啫。你咁做會損害萬基銀行嘅利益㗎。銀行咧唔係淨係得你一個，你唔做主席，唔做 CEO， 大把人可以頂替。但係你要知道 ，Connie 嘅老公只係得你一個，維維琪嘅爸爸只係得你一個，冇人可以代替嘅。邊用輕重？你仲唔識得分？我咁大個人，我知我自己喺度做緊嘢。一元，家冇事啦。唉，好在嗰啲係清水嚟咋，如果係嗰啲咩腐蝕性嘅液體啊，哎呀，佢不得了啦，真係先頭嚇死爹哋啊，以為有人想餵你用添啊！其實我而家都冇咩事咯，唔使留院啦。唔好啊，我俾啲技師仲未走㗎，不如咧住多2日咪休息下仲好。唉，係啊，嗰個 Marcus 有冇 call 你啊？好衰仔嘅啫，冇良心啊！咁大件事都唔關心啊你，我即刻 call 你。哎呀，唔好啊，爹哋，好小事啫嘛。咩小事小事啫嘛？喂，萬一下一次真係用強水點啊毀你用點啊？咁我小事咩？我唔想喺呢個時候煩佢嘅，你明唔明啊？我啱唔明啊，點解你啱時候仲幫住佢得㗎？你知唔知所有麻煩都係佢俾你㗎？咁唔通我又冇俾過麻煩佢咩？事實上，佢係因為我而離開佢老婆同對仔女，仲有佢公司好多嘢要煩。佢而家比我更加煩。係，我係好想佢喺我身邊，我自己一個人咁樣撐我都好辛苦，但可以點啊？
我唔想喺呢個時候逼佢，我唔想喺呢個時候俾壓力佢啊！咁我咪拖嚟，佢咁拖嚟大想點啊？唔通係由佢咩？你自己唔做啲嘢咩？而家我唯一可以做嘅嘢就係等佢處理好晒身邊嘅人同事之後先再講啦。如果唔係勉強留佢喺身邊，我都唔會開心㗎。家嫂，你哋去邊啊？奶奶，我去機場，我同你哋兩個返英國。唔係過幾日就走嘅咩？做咩走得咁急啊？遲早都係要走啊！早幾日同遲幾日都冇乜分別㗎啦。拜拜，嫲嫲。快啲。乖啦，拜拜，嫲嫲啦。我應承你，去英國之後，我實帶你返嚟探嫲嫲。唔好咁啦，乖。拜拜，嫲嫲，去攬下嫲嫲先。嫲嫲都好唔捨得你哋。Connie 啊，不如遲幾日先走啦。我哋一家人都冇好好地咁食餐飯餞行，而且阿欣明咧同阿一心翻緊嚟噶啦。如果佢哋見唔到你哋，佢哋都會好失落噶。冇啦，奶奶，你知我留唔到落去噶啦，會得我啦。家嫂，我知道我仔真係唔啱嘅，不過點講都好啊。阿一月都要送啲仔女機噶嘛，係咪？唔使啦，我打電話叫佢翻嚟。唔使啦，奶奶，我應承你，我去到英國，我即刻打電話翻嚟同你報平安啦，唔好打啦。唔係咧，或者佢肯氹翻你咧。冇啦，奶奶真係冇啦，唔好再搞啦。我知佢喺邊嘅，你揾到佢都冇用啦，佢唔會翻嚟噶啦，由得佢啦。你知道晒，所以你走得咁急。我對呢個人已經死晒心，跟住我對你唔住啦，我真係要走啊！你叫佢唔好嚟英國揾我。家嫂，我唔捨得你哋，你哋唔好走，唔好走。總之我走咗咧，你要保重自己，我唔喺度成日揞住你，你要錫自己。所以你同我好好地照顧奶奶，我走啦。家嫂，我知道我與仔撐唔落，就算你唔回心轉意，我都唔會怪你。但你哋要離婚，呢首歌好慘㗎，而家要帶佢哋離開呢度，去到咁遠嘅地方。有啲親人都見唔到，你話佢哋幾凄涼咧？我唔可以唔走，我留唔到喺度啦，你由我啦。家嫂，我從來未教過你，教你俾面我來加份上，冇帶咗我兩個孫。奶奶，我求你唔好令我哋分離咁殘忍啊！你做乜嘢？起翻身先，我受唔起啊！奶奶，起身！你受得起，你受得起係我冇事啊！對唔住，我要留低兩個孫，但係你令到你又要無子無女分離，對你哋都係好殘忍。但係當奶奶對你唔住好唔好啊？我求你啊，奶奶啊，你由得我啦，你當我對你唔住啦。喂，一月，你同我即刻翻嚟啊！媽，有咩事？阿家嫂要走啊！你快啲翻嚟啦！早晨，你睇 Angie， 佢而家點啊？冇乜嘢，扭親你隻手咯，跟住怕啲記者煩佢，咪叫佢醫院留住一兩日咯。咁我放心。梗係你放心啊，我唔放心你。你同我講，男人講一句一句嚇，你係咪要等到 Connie 離開咗，你先同 Angie 離婚？我唔係話離婚就可以即刻離婚㗎，我有 Connie，仲有啲細路都要過渡㗎，你俾啲時間我。
家只怕人哋唔俾時間你啊！董事長決定罷免你啦，你唔知嘅咩？鍾姐，你咁對我女啊，本來我係支持你嘅，家決定棄權，你好自為之啦。媽，係咪唔叫你就唔捨得返？我冇見到 Angie。見唔見到都唔重要，因為 Connie 已經走咗。佢唔係今日走㗎，點解突然間提前咗嘅？你仲問點解？點解你留低個老婆唔理走咗出去？點解而家先至返啊 ？Connie 你識得諗，肯俾兩個孫留低去個長家，但係你咧，你做過啲乜嘢？你個心都唔喺度嘅，唔怪得知 Connie 對你死心，連阿媽都對你徹底失望。呢個家已經唔歡迎你，你同我走啊！媽，既然呢度都冇值得你留戀嘅地方，你留喺度都冇意思啦。阿媽就當冇生過你個五翼仔，你扯啊你！媽，我唔係同你講話。頭先所有董事已經開咗個臨時會議，佢哋一致通過罷免你喺銀行所有職務。呢啲都係你自己咎由自取㗎。好多謝大家喺咁短時間之內趕嚟。我哋突然之間召開呢個董事會，因為有一件好重要嘅事要宣佈。就係我哋董事局已經接納咗卓一元先生辭退主席兼行政總裁嘅請辭。媽，你咁做冇問過我㗎？一個連老婆仔女都放棄嘅男人，可以承擔間銀行咩？係你自己毀咗佢事業同家庭㗎。除非你將呢個家變化得齊齊整整啦。如果唔係，你唔好再同我踏入一個屋企半步啊！你同我扯啊！卓一元先生係因為私人嘅理由提出請辭，董事會對此深表遺憾。